咁啊，新交付啦。辛苦啊！不過就叫啲人話咩？啲阿 Sir 會跌啲煙仔俾你咯，都要執嚟食嗰啲。中華牌都近啦。嗰度可以坐啊嘛，坐啊嘛。哇！薄煙真係屌你！ OK 啦，食慣咗。屌好戇鳩喎！我入去最後一日都仲諗緊我啲 work 點樣收尾。